你大啲，話事啊！我唔去，俾你贏。傾啤你唔去？我驚你有3條。唔係。唔係。老師拍法會俾你點幹㗎？男仔學嘢啦，十仔呢叫忍，鋪鋪都唔去，忍到對方飽啊，佢一鋪就殺佢啦。我唔使嗌啦，我嗌幾多你都唔跟嘅。捱下先啦。今日少少地10萬啦。我 show hand。咁夠膽大我，肯定係3條。我玩成晚，你終於揸走靚牌，我就偏唔俾你贏。我偷啤啫，我唔跟。我得隻3啫喎，得啤女都贏。好，我已經報晒你啦 ，show hand。點啊？輪到你驚咗？又出呢招，同上鋪一樣，用偷啤扮俘虜。好，我跟。即係點啊？哦，佢真真假假，假假真真，我都估佢唔到啊！呢一鋪我唔會俾你偷啤嚇窒㗎啦。我3條傾，呢鋪我真係俘虜。真係後生可畏啊！收工啦！你玩完啦？嗱，咁呢200萬我哋噶啦，你輸咗啦。我唔服輸，我要再賭。你有籌碼咩？我借啦，攞多200俾我。好，我俾你輸多一次。俾杯熱茶我。200萬。我掃氣，再加多200萬。大咩啊？你輸晒錢啦，好鼻哥啊！老公啊，你唔好再賭啦，同我翻屋企啊！你唔好嘈啦，我要贏翻錢啊！我唔信我輸嘅靚仔，我問你，咁你揾咩嚟做抵押？就賭你老婆啦，就咁玩啦！你死佬，你滾你賭啊你！我呢鋪一定會贏㗎！我唔信，你玩我嚟賭，我要同佢離婚啊！你同我企喺度，唔好賭埋呢鋪，你跟唔跟？好，我跟。做咩凍㗎？我要熱茶啊！我真係高估咗你。你唔係諗住同一招可以呃我2次啊？你講咩啊？呢隻嚟㗎。你杯熱茶。我一早就知道你呢份魔術牌，上次你就用同一個方法嚟呃走我老婆。哈！你出千斷到正俾我哋，你知規矩噶啦。
咁你今次係輸埋自己老婆啦。又關我事？係啊，呢個死老嘢又輸咗，我點算啊？你死啦你！我唔得啦！我唔會好似你老公咁無良嘅，呃人老婆。我只係要俾個教訓佢，等佢知道我當日有幾咁難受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啲仇啊報咗啦，使唔使斬我啊？個仇未報完，我仲要同你賭一鋪。我要同你公公正正賭一鋪，我要你輸得心服口服。啱啱，咁先公道啊！大家抽一隻啊，各安天命。阿爹，你天有眼，連運都唔幫你。唔好意思啊，歐陽先生，我哋真係要走。算啦，我認咗佢得㗎啦。十仔坐低，得閒用啲牛奶咧浸下隻手，我過啲嘢俾你嚇。係咁啊！過嘢俾你喎，過咩啦嚇？會唔會嗰招咩王者閃電手咧？咩嚟㗎？聽講係黃道發明。幫主，你知唔知一個叫黃道嘅人？無啦啦問呢啲嘢做咩？你有冇見過呢個籌碼？呢個籌碼係黃道嘅，而黃道就係我親生老豆。我自己家事唔使你幫，我幫緊我自己女朋友啫嘛。但我同你講，我爭你嘅錢，我一定要還翻晒俾你。你以為咁樣就好有骨氣啦咩 ？Loser！係你累我㗎，係你拆晒我同花純，我唔係咩 loser。人證物證都喺度，你做咩好講？你插裝教我，啲牌根本你左手腳。你而家出千啊？點解變成咁啫？你有冇良心㗎？實仔對你咁好，你夾硬有錢真係玩我哋？阿嫂，俾人屈啊！你哋冇做過，點解會俾人屈啊？睇你唔信我啦，我冇出千啊！出嚟，我預備，3、2、1，出嚟。接落嚟係播。